我哋依家嚟到 IKEA 啦，咁咧就排緊隊咧，準備買嘢食嘅。其實呢個餐廳個位同香港嗰啲 IKEA，我覺得都差唔多，都係咁樣攞架車，然之後排隊攞嘢食咁樣。不過都係要行到埋去先睇到有啲咩食。不過頭先喺嗰度望到有個士多啤梨撻，好似幾吸引。咁同埋我哋應該都係會嗌 meatballs 加薯蓉，再睇下有啲咩其他嘢食啦。咁我哋今日呢，就嚟 IKEA， 其實咧都冇乜特別嘢要買嘅，想影俾大家睇下英國 IKEA 大概係點樣樣啦。雖然其實應該同香港嘅相差唔遠嘅。咁咧，因為我種緊嗰個牛油果咧已經茁壯成長啦，咁原本咧用緊嗰個盤咧已經唔啱 size 啦，咁所以就要揾一個大少少嘅盤咧就移植去過去嘅。係啦，之後就可能會去埋 Decathlon 啦，睇下買唔買到排球鞋啦，因為依家咧就可以打翻波，要買翻對啱用嘅排球鞋。咁今日咧就係有呢幾樣嘢要做啦。咁依家就喺呢度食咗個 lunch 先，係啦，就珍惜我哋今日租咗車嘅半日咧，就去買晒我哋需要買嘅嘢。呢個士多啤梨撻行到埋嚟之後，個樣好似有少少會中伏啊，所以都係唔好攞啦。我以為佢成個上面都係士多啤梨，但係中間有一嚿咧，好似唔知係咪 cream 咁嘅嘢。仲攞咗一個三文魚，坐低咗喺呢個窗邊嘅位置，不過有少少熱啊。嗌咗16粒嘅肉丸，跟住薯蓉，同埋頭先攞咗煙三文魚，同埋一個蘋果嘅塔定蛋糕咁樣。有一個背靠咁樣嘅物體俾你綁住喺張凳度，好似都幾好用。不過屋企張凳咧好似唔係好啱。係咯，呢度咧佢有個橡筋咁樣箍實張凳，令到佢唔會走位。不過其實應該好多其他牌子都有啲咁樣嘅嘢。咁佢呢度就賣8磅一個啦，抵唔抵買咧？因為屋企嗰個其實純粹係擺咗個 cushion 喺張凳嗰度，然之後佢成日都會走嚟走去嘅。不過呢個就好似唔係好適合我哋屋企張凳咯，因為呢個係人哋嗰啲工作台嗰啲凳係有個咁樣突出嚟，所以都係唔好買啦。哇！呢個 Dream Kitchen 啊，有個咁大嘅 island， 仲要係我最中意嘅黑色、黑灰色。發下夢先啦。呢個夢想中嘅雙門雪櫃，如果有一個喺屋企就好啦。勁大，正啦！可以買幾多嘢食都得啦，仲有買幾多雪糕、幾多凍肉都可以。我哋特登將佢攞咗嚟呢個，同我哋屋企張凳差唔多，試下啱唔啱？好似又 OK 喎，其實佢就算後邊有窿咁樣，係咯，可以買。呢個樹熊係有大有細嘅喎，阿媽同阿仔都喺度一齊。呢個狗狗係發生咩事呢？
哋之前一路都揾緊一啲類似咁樣 deep plate 啦，攞嚟食 pasta， 因為有時啲 pasta 咧比較多汁啦。如果就咁用一啲呢一款呢啲大碟去裝咧，多數啲汁就會流晒出嚟。咁佢呢啲咧有少少深度嘅半碟半碗咁樣都幾好，我哋買2個啦。呢個就係我本身喺屋企攞嚟靠背嗰個 cushion 啦，不過唔係呢度色咯，但係即係會不停移嚟移去，係咁跌落地下，好鬼煩。我哋之前咧講話喺 IKEA 買咧啲被就係喺呢一度揀啦，咁佢都分咗幾個種類啦，話俾你聽咧係 cool duvet 啦、light warm duvet 同埋 warm duvet 咁樣俾你揀，你就可以自己睇下你覺得需要幾暖，跟住再摸下啲質感啦，睇下入邊係用啲咩材料做嘅，咁你就可以揀翻啱自己嘅被鋪咁樣。佢選擇都好多嘅呢度。喺呢個咧枕頭選擇咧都好多嘅，我自己咧就買咗呢隻，因為我中意啲比較硬少少嘅枕頭，軟腍腍嗰啲咧，一瞓落去 lift 咗落去嗰啲咧，我真係瞓唔到，會好容易瞓喺頸，咁所以最後就買咗呢個，應該都算係呢度咁多個入邊最硬噶啦。咁佢都有擺晒喺度啦，俾你可以慢慢試下撳下摸下咁樣睇下咧邊個啱自己多啲嘅。呢度有間房入邊，全部都係啲假嘅花花草草。呢度植物種類選擇都非常之多，有真有假。哇！呢個連蘭花都有喎，連仙人掌都有得賣啊！揾到啦！有好多都係冇疏水窿，但係呢度咧又終於揾到有一隻有一個窿，跟住再加埋下面有一個 saucer 一個碟仔咁樣。咁個 size 應該都 OK，咁呢個色都冇揀到啱你已經好好啦，唔可以再嫌棄佢個顏色，都係幾原始啊，唔錯。之後就嚟到呢個倉庫嘅部分啦。咁佢全部啲家私其實香港都有呢個倉嘅部分嘅，咁但係呢度就大勁多咯。咁多數啲人睇完之後就會喺度直接攞自己想買嘅家私，咁就已經係 pack 好一箱箱咁樣俾你，好方便可以攞到翻屋企嘅。咁你自己呢就可以睇翻咧，你想買嗰件家私呢，佢上面應該係會寫個 number 呢，就係你要喺邊一條 aisle 嗰度揾嘅。咁佢上面都好清晰啦，寫咗紅色嗰個牌就寫咗呢個係咩 aisle 啦。咁你入到去之後呢，就可以揾翻咧自己想要嗰樣嘢噶啦。IKEA 呢仲有一啲服務呢係會收翻呢你自己覺得唔需要再用嘅家私啦。咁呢可能就啲狀態好嘅家私呢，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呢再賣翻出去嘅，咁就可以令啲家私又可以被重用啦。咁同埋可能有時有少少瑕疵嘅一啲物品呢，都會攞嚟呢度賣。咁有時喺度呢，唔介意有少少瑕疵嘅話呢，都會執到啲平嘢嘅。你哋呢度都係好似香港咁啦，有得自己嘟自己俾錢。出到嚟就嚟到呢個令人最興奮嘅地方，就係買嘢食啦。我哋即刻就打算要去攞啲肉丸翻屋企啦。因為擠落去或者夾麵包嘅
魚子醬係嘛 ？Cold roast bread 嚟攞呢個面貨啦，係咯，買2包翻去啦。我哋應該有排都唔會嚟噶啦。之後咧就喺度攞醬，好似係1包肉丸2包醬，跟住又攞啱呢個食10世都食唔晒嘅梅醬。下一站嚟到呢個 Decathlon 啊，係咪咁讀啊？係啦，呢個係喺歐洲啦，同英國好多地方，其實香港依家都有喺朗豪坊嗰度，就係一間平價嘅體育用品店。咁我哋入去睇下咧，會唔會買到排球鞋啦？都可以順便望一望 camping 嗰啲嘢。雖然我哋就應該唔會買啦，因為其實全部都喺晒香港，就睇下幾時翻去會可以帶到翻嚟啦。哇！呢個營咧入邊黑晒嘅，朝頭早天光咧都未必會照得成。唔錯，280算 OK 啦。咁大個嚟講，入咗去真係黑掹掹，我睇唔到，好黑喎、真係。哇！真係非常啱我呢啲咁醒瞓嘅人，真係可以完全瞓到朝早。因為其實平時露營咧，哇真係好黑喎。平時露營多數6點鐘天光就即刻會醒嘅。所以咧，我哋行完 Decathlon 咧，係發覺原來佢係冇排球鞋嘅，係得網上面有，喺鋪頭咧係買唔到嘅。咁結果係咯，就係買唔到啦。咁就行下睇咗啲 camping 嘅嘢啦，玩咗 boxing 啦，就係咁啦。我哋依家見仲有啲時間，我哋順便咧橫掂租咗架車咧，就順便去榮業行執多少少嘢，因為我哋平時好似真係冇乜時間行去 Chinese Quarter 嗰度買嘢，咁所以就順便買埋先返去啦。買完嘢了，我哋頭先仲順便買咗呢個月餅，同買咗一個榴蓮，諗住自己返屋企開，希望開到啦。啲姐姐話好易開喎，攞個螺絲批撩就開到喎。好啦，希望到時開到啦，我會話返俾你哋聽嘅。The next day. Sometimes it can get rough when you've had enough. I'll be your Don Corleone. When you're feeling down, feeling low, you'll never be alone. Not when you're right with me. Oh.